今次大領落啦，會唔會拆咗部機裝唔返呢？今年咪冇冷氣機用，耶穌會唔會燒鬚呢？你哋睇到最尾會有驚喜。喺做清洗之前呢，就要做保護。我手上揸住呢一個東西呢，就係立邦出嘅靜電膠紙。藍色嘅位置呢，就係雙面膠紙嘅功能，透明嘅呢，就係愛嚟保護防水嘅。咁我就封到就有最多可以去到8尺嘅，咁我就用8尺呢款咧，就愛嚟將成張床鋪咗去。嗱，留意啊，機頂上面係好污糟好多塵㗎，一陣間我哋會攞個勾掃先掃咗佢。但係記住，未吸乾淨之前，嗰個隔塵網唔好拆住，記緊唔好拆住。我哋一次過掃乾淨、吸乾淨晒佢啦，先至開始拆個隔塵網。嗱，呢個好緊要。正話點解唔見咗我咧？因為我要去熄冷氣掣。嗱，燈冇咗啦。嗱，因為我呢部冷氣咧，佢有個液晶顯示嘅，所以呢個電搭咗個電。嗱，今次咧呢隻鑽頭尖不甩嘅咧就啱使啦，因為佢本身呢個十字頭啊好細，同埋個號數好低嘅，尖不甩咧就啱啱好啦。好，甩咗佢。咁呢個唔好阻住我哋，成嚿抽咗去呢度掹。OK， 就係咁。嗱，去到呢個狀態，呢個隔塵網唔好喐佢住，唔好喐佢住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你甩咗佢咧，裏邊黐住喺呢個框框嗰啲塵咧，就好易會跌翻落去嗰啲開片度。呢啲，我依個暫時冇理住，我哋準備一個勾掃同埋吸塵機。嗱，咁我哋又會準備一個勾掃。勾掃啊，用1號，唔好用2號。2號就變咗二掃，唔啱得。OK， 好，咁啊將佢裏邊嗰啲上面嗰啲先拆咗佢先拆鬆佢先。不過你唔喺呢個階段拆甩咗佢啦，你攞走咗個隔塵網之後咧，你先做呢個動作咧，啲塵咧就好易會跌晒落去噶啦。咁當然你話喂，我拆蓋得唔得？都得。咁但係你拆蓋，你咪又要拆呢個隔塵網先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咧做咗呢個動作先啦，就穩陣啦。見唔見？好，拆咗啦。跟住開吸塵機，吸佢落去。兩個步驟好重要㗎嚇，如果你嘅程序做得唔啱咧，先拆咗隔塵網，然後先拆嗰啲塵咧，就類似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啲塵一濕咗水咧就好難搞㗎，因為個黏性好高嘅。入咗喉管咧又容易淤塞。記住呢個一定要。即係唔係話人哋做得唔啱，不過嚟講咧就叫補充翻啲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哋啲小白冇講解俾你聽，你哋一嘢就好似人哋咁，我唔知剪接問題係咩啦，一嘢拆咗呢個隔塵網，先做其他嘢咧，啲塵就好容易會入到開度嘅。好，而家拆得啦，放心。見唔見？吸唔正仲喺度，但係好彩我哋而家先至甩個隔塵網。咁啊冇事啦。嗱，呢部機咧，我已經用咗第3年㗎。咁啊，全屋咁多部機係最污糟佢㗎啦。
叫做最污糟啦嚇。咁另外有啲嘢要提一提你，我正話咪提過一點嘅，啲塵盡量唔好濕水。咁你喺做呢個清洗冷氣機嘅時候嚟講咧，最好咧就喺乾爽嘅狀態。哪怕你尋日偷雞開嗰部冷氣機都好啦，都等佢乾透咗先，乾透咗你先去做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呢啲開片咧喺製冷氣嘅時候咧，因為佢溫度偏低咗嘅，嗰啲熱空氣帶有水分咧就會喺呢度凝結水點，再落嗰個水盤排水走嘅。喺製冷嘅時候就會咁噶啦。咁如果佢濕，你跌咗啲塵落去，咁啊 jam 咗落去咧就好大件事啊！即係你就係咯，呢度一濕水就唔好噶啦。見唔見？係咪好靚仔？嗱，第3年噶啦，只要你哋喺呢個冷氣機1週歲唔整算，2週歲你就要好處理佢啦。如果你唔處理咧，就會變咗好似你啲爸爸媽媽啊、嗰啲親戚嗰啲咁樣，呢啲開咧塞鬼晒咧，你就唔揾專業師傅都唔掂啦。好，咁而家第2個步驟，拆蓋，將呢個成個甩落嚟。嗱，呢一個做法嚟講咧，就比較係高級啲，難度高啲。咁如果你係驚嘅洗冷氣機，如果你係擔心驚拆咗之後裝唔翻上去咧，咁可以用第2個方法，就係唔拆。咁唔拆嚟講咧，就唯有係點樣咧？就係純粹清潔佢。咁但係如果你係頭1、2年，基本上都冇乜特別需要噶啦，清理塵埃、清嗰啲隔塵物可以噶啦。咁我而家不如就索性示範第2個步驟啦，你哋自己選唔選用一件事啦，好唔好？好。咩啊？咩好啊？嗱，係咪好污糟啊？如果你哋係選用第1個步驟咧，就可以將呢個棘哦，呢個東西中間嘅，我呢部嘅就咁拆法啦，喺呢度滴落去就係。係啊，爺爺勁唔勁啊？唉，跟住咧就呢兩邊，因為軟咗啦，就咁攞到出嚟噶。OK， 呢個咪直情攞去廁所、廚房度洗咯。咁我哋而家做第2個步驟，鬆螺絲。如果你哋係去到呢個狀態，就哎呀算啦，我唔敢拆嘅。咁就嗱，呢度有污糟，你就洗啦。冇污糟就可以唔使你去噶啦。咁呢度咧通常都會係污糟噶啦。呢個位嗱，點解會咁污糟咧？見唔見啊？好多骯髒嘢。好啦，我再望一望先，睇下有冇漏咗先。因為通常都會有啲鬼鬼祟祟嗰啲嘅。小心啊，唔好爛啊！得啦。你爛咗咧就辣到條珠啦。關咩事咧？甩咗出嚟啦！係啊。成嚿燈。你呢個 YouTuber 就哎，我縮乜嘅地啊！終於整開咗白色嗰部分嘅冷氣機啦。咦，又似佢，少佢個芭芭拉。我又有個疑問啦，嗱，照我理解啦，分體機咧
個排水啦，靠左同靠右都得嘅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如果係以我呢一部機嘅設計咧，呢邊咧就隱藏咗嗰個水管入口嘅，佢唔係冇，喺呢個位置，好隱蔽嘅。咁如果譬如萬一有啲咩事淤塞咗咧，我哋想喺度簡單啲唔喐部機，想清潔啊、想清理啊、插條喉入去咧都唔得。咁調翻轉頭咧，呢邊就好好多啦，見到嘛？佢個排水喉接駁咗佢，呢度咧我哋直接就可以吉到佢啦。即係換句話講，大家利是真係嗰個管道有塞嘅話咧，我起碼可以喺呢度谷到氣，入到水，去通翻去。原理係咁啊，我理論上都係咁啊，因為佢本身呢個位咧，呢個位係夠位俾你走條排水喉，即係你原裝跟機嗰條排水喉，基本上可以喺呢度偷過嚟接駁呢個嘴，咁啊將佢嗰個機咧就向翻左邊略為傾斜，係咪？有冇錯啊？係嘛？各位冷氣專業師傅，係咪咁啊？如果係咁樣裝法嚟講咧，佢嗰個排水咧，日後有事咧喺呢度做清潔啊、做維修嘅方面，而家咧冇噶啦。大家利是好彩，我呢度都 keep 得好，啲開片都乾淨。如果唔係咧，用翻而家坊間嗰個教學方法咧，就係咁喺度噴清潔。咁當然啦，我相信佢嗰啲咁嘅清潔劑就可以將嗰啲塵啊嗰啲溶咗嘅。咁但係去咗邊咧？溶咗之後去邊咧？咁到尾都係要經過呢個管道排翻出去。嗱，咁就形成一個風險啦。嚇，佢個管道如果一下子有咁多，嗱，你試諗下呢啲咁嘅嘢，跟翻晒佢嗰個管道，跟翻啲水路咁樣走法。呢度唔塞，可能去到某個部分塞咗，咁就麻煩啦。OK，咁我呢個係啦，攞出嚟討論下。嗱，而家我就做試水。咁點解無啦啦要試水咧？唔係一陣間等埋啲水一次過落咩？嗱，就唔係啦。咁呢個嚟講咧，就係坊間教人洗機好多我未聽過話要拆咗出嚟未洗之前要試水啊！咁我補充翻嗱，呢個動作嘅重要性嚟講咧，就係我哋要喺未曾有污垢經過呢個水道之前，要測試佢究竟有冇淤塞，暢唔暢順。嗱，點解咧？前後要分清楚。如果係大家利是喺呢一刻已經係出水有問題嘅，就搞掂咗佢先。因為你部機洗得幾靚都好，如果排水有問題嘅話咧，部機都係用唔耐嘅，可能3-2個月佢就嚟㗎啦，會嘔翻啲水啊！嗱，點解會咁講咧？因為你好多時你唔知嘅，而家呢個季節可能你都係開1晚半晚，水量唔多。OK， 水量唔多，即係話佢呢一條管道嗰個受壓，佢個量受壓唔算最高。咁如果譬如話喺呢一刻，師傅哪怕同你洗完機，呢一段水去得好 ，OK 冇問題，暢順冇塞，部機洗完之後又凍，但係可能過2日你知啦，未食5月粽啊嘛，咁仲可能係凍凍地，咁又熄咗部機啦。咁又可能漚翻你3幾個禮拜，甚至乎1個月，你未到好熱嘅時候，未到6、7月你又唔開。咁喺呢陣子嚟講咧，你啲污垢喺啲轉彎角或者喺一啲較為平坦嘅地方一積聚咗咧，乾咗之後咧就形成即係好似血管塞咁啊，啲脂肪咁成結骨粒啊，頂住咗你，去水1萬。但係嚟講咧，到時你開嘅冷氣機嘅時數可能會多咗噶啦，日頭又開，夜晚又開，即係換句話講，你製冷
剩翻出嚟嘅水會多。如果水量一多咧，有機會會令到佢嘔翻啲水出嚟。咁好多時候就係咁樣啦。喂，我3、4月已經洗過部機㗎咯喎，點解而家又壞㗎？甚至乎會嘔水啊！嗱，個時間軸就係咁樣演變出嚟。先前洗咗涼冇問題，但係忘記咗排水管佢未受壓啊，未正式受壓。咁啊變咗你到7、8月你正式開嘅時候嚟講咧，佢就會個水量頂唔到啦，就會嘔翻出嚟。咁啊呢啲你要注意翻。如果好似遇到我咁嘅情況咧，日後如果真係有塞嘅話咧，我就多得你唔少啦。我呢度完全都通唔到，又谷唔到氣，又沖唔到水。唉，算啦。幸好嗱，你見啦，我好乾淨嗰啲開片嚇。咁係啦，嗱你哋記住啦，新入伙裝嘅冷氣機，1年懶唔緊要，第2年好啦，勤洗隔層網，同埋清理晒外圍，吸乾淨先至再甩呢個隔層網，懂唔懂？啊，最緊要咁同埋佢呢個唔掂就冇計啦，陣間我再教你哋點樣去洗啦。好，試下水先，唔講咁多。爆水啊！嗱 ，OK 啊，冇問題啊。嗱，你部機咧乾淨咧，冇塵埃冇嘢塞住佢咧，咁成件事情咧就簡單好多啦，又安心啲啦。唔該，盛水嘅地方。繼續盛水冇漏水，要去水嘅地方亦都冇積水，同埋嗱要做到咁嘅效果嚟講咧，就要確保，因為事關佢，尤其是呢個位好窄㗎咋，丁屎咁窄㗎咋。如果呢一個開佢冇正式掃乾淨，或者裏邊已經黐晒塵，而你又倒啲清潔劑落去溶解咗，帶埋嗰一爛餐好似漿糊咁樣。全部靠呢個窿仔走咧，就好易出事㗎。呢度過到咧，呢個管再入邊嚟講咧，都會頂住嘅。因為師傅唔會咁長時間同你去試水啊嘛。洗完之後試過，喂，冇問題啦，多謝太太，收錢走人，明啦？咁啊走完之後嚟講就冇嘢嘅。咁你開得1、2晚，掂啊冇問題啊，等佢再熱啲我先再開。咁啊再過多2個月開。成件事就唔完晒㗎。好，咁啊而家 check 到佢呢個去水冇問題先啦。咁啊而家再同你諗計，佢而家呢一個豬籠蒜，好污糟，唔見就好地地，一見到佢咧就眼火爆。嗱呢個蓋潔淨程度 OK 嘅，而家見到呢個狀態咧，正話揭過呢度睇咧，裏邊同呢度一樣，冇塵冇剩。呢啲就係平時打理得好嘅積翻嚟㗎啦。仲有記得啊，小白呢啲開片唔好打橫掃佢，污糟刷都好，唔好打橫刷佢，死緊啊！一開片一接咗咧，佢入唔到風咧，製唔到爛㗎。如果真係見到有污糟有污跡，都盡量喺乾嘅狀態掃咗佢，乾嘅狀態掃咗佢。嗱而家冇啦，正如好似有呢啲咁嘅灰塵咁計啦，咁樣掃打直掃。真係有咁嘅嚇，唔好濕嘅狀態喎，濕嘅狀態你就越整越大嚿嘅咯喎，咁樣掃咗佢，吸塵機準備一路掃一路吸，一路掃一路吸，掃到真係掃唔到啦，先至嘗試用清潔劑又好，或者陣間我教你用嗰啲係啦環保清潔劑去洗佢，得唔得 ？Hello， 小巴打，哇！啲天氣真係變態。尋日教你哋點樣洗冷氣，今日要着羽絨背心。好，廢話唔講。嗱，先解釋翻正話你哋睇完嗰條片，重點係洗冷氣啊。之前咧一定要試水路唔係陸路，排水嗰條路係啦。嗱，如果你係自己洗又好，揾人洗又好，你事前試清楚個水路有冇問題。釐定咗個責任先，唔係好多時嚟講咧，你揾人上嚟洗完機之後，跟住塞咗，佢話：喂，唔係喎，你部機一早已經係塞噶咯喎，唔關我事喎，咁就攞嚟拗啦，
嚇，係啦，呢點要注意。咁跟住落去嗰個EP6B 咧，就會講解晒究竟要點樣清洗，同埋用乜嘢環保嘅液體去洗啊。咁最終部機裝唔裝得翻，你哋睇到尾就知㗎啦。好，係咁啊，漏咗，做得好辛苦㗎，俾 like 關注，同我推廣出去，唔好咁小氣。俾你啲親戚朋友都知道點樣可以慳翻幾千蚊。OK，拜拜，多謝。